好啊！我今日會喺度同大家介紹下我點樣練習我嘅速成輸入法。咁咧，首先大家可以喺網上揾到好多唔同嘅網站去學啦。咁我今日揾嘅網站就係呢個倉頡字典，入邊可以俾我哋練到。咁佢入邊嗰啲字咧都比較多，都比較多嘅。跟住咧，咁我今日就當中揾咗其中六個字咁樣去學下點樣打呢個速成輸入法嘅。咁首先就係文章嘅章字啦，咁佢嘅速成碼咧就係 book 20日同埋10嘅。跟住第二個就係善字嗰個善字啦，咁佢個速成碼就係手 book 田同埋1。跟住第三個就係風景嘅景字，咁佢嘅筆畫就係日 book 口同埋火。跟住就係螺螄粉嘅螺字，咁咧佢呢個碼咧就多少少功夫嘅，咁就係啦。之後就係個滴字啦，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嘅。跟住最後一個係分析嘅析字，咁今日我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